能鬥唔過你，但蛋我一定炒得好過你。係咩？但係你見到我高度高過佢，即係代表咩啊？我隻蛋冇嘢啦。滑蛋牛肉飯個名已經講到明，隻蛋係要滑嘅。但係呢個滑，你又知唔知點樣整呢？今集我哋會去老闆偷師，佢仲好放心咁將個廚房交俾我哋添。呢次嘅課外活動真係唔止整蛋咁簡單。NG 班房 ，NG 班房陪你哋坐。平時咧，你喺新加坡，你會唔會掛住屋企嘢食？會啊，茶餐廳啊，點心啊。你平時係會約埋班 friend 一齊去食即係香港嘢？有啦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哋會 explore 晒新加坡嘅茶餐廳咯。但係我淨係 explore 嗰一間。多謝你啊！佢喺邊度約到咁多次出嚟啫？佢就冇約過我咯，其實。我平時都會掛住啲屋企嘢食嘅。嚇！但係你澳門嘅喎？澳門都有茶餐廳嘅喎。係喎。咁你平時有冇煮開嘢食㗎？我有嘅，我公仔麵。自己覺得，只要你有食譜，你就會煮啲嘢食咯。只要你分得清楚鹽同埋糖咧，你係唔會煮得好難食㗎咯。至少你食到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我唔明點解人係分唔到鹽同埋糖嘅。No offence，no offence。拎嗰啲係糖，唔拎嗰啲係鹽。我會話你試一啖咪知啦。係啦，食嘢啦。茶餐廳嘅出現源於殖民時代，當時普通市民負擔唔起歐洲餐廳，就出現咗呢一種平價嘅西式小店。西式炒蛋就係喺咁嘅背景之下走入茶記，再經過本地化，演變成香港人依家追求嗰種嫩滑質感嘅滑蛋。而為咗解開呢個滑字背後嘅秘密，我哋今日嚟到一間喺新加坡由香港人開嘅檔口，要挑戰親手整出一隻合格嘅滑蛋。唔好話我唔帶你嚟食好嘢食，我仲帶你嚟識老細添。Hello，你哋好。呢位係 Alfred，係星記嘅老闆。Hello，大家好。台面上呢兩碟咧就係佢哋嘅招牌。星記咧係喺新加坡第一間最早做呢一種港式茶餐廳滑蛋飯，差唔多其實有8年9年左右㗎啦，係啊，都幾耐㗎。所以就將香港嘅味道帶過嚟新加坡。係啦，因為呢邊好多滑蛋都係打個芡，然之後倒少少蛋漿咁樣淋上去，咁我哋係真材實料嘅滑蛋。我見到隻蛋嗰個 texture 咧就非常之有食慾咯。為咗保留翻香港啲味道咧，咁你見到上邊好靚、好柔軟嘅部分，咁當然係有小葱油，最後再灑翻上去，有飯香啦、蛋香啦，咁滷汁嘅香味、肉嘅香味，同埋加埋葱油嘅香味，係啦。其實我冇食飯咯。咁你快啲試下啦，你哋。呢隻蛋黃味係好重啊！有蛋香。上面嗰啲葱油咧撈埋啲蛋度咧，即係令到成隻蛋更加濕潤咯。係。快啲啊，到我啦！細淡啲啊，你講唔到嘢。食嘢唔大啖點得啊？呢個時候 producer 應該入嚟餵啊！一個禮拜滑蛋牛肉飯你可以賣到幾多碟？哇，係好問題喎！一個 outlet 差唔多可能400份左右。哇！係啊，新加坡人 local 咧反而又中意食滑蛋豬扒多啲。我而家有7個 location，成個滑蛋飯嚟講，我差唔多一個 outlet 一個月賣到差唔多有2000份咁樣。你有冇直接養隻雞喺屋企啊？咁我冇，咁我冇。第時可以靠呢個之後開埋個農場養埋雞。係啊。呢個滑蛋飯最關鍵、最重要嘅係咩咧？其實你哋兩個有冇興趣去玩一玩咁樣？整翻個美女廚房。我哋去煮。係啊，你去試一試啊。入去你廚房度。係啊。今天我們有一個師傅，是我人生中第一個師傅。師傅，你叫什麼名字？可以叫我阿周啦。師傅，我們一拜，師傅我們一拜。我們今天來跟你學習怎麼炒滑蛋。你炒了多少隻？現在？這邊炒了2年嘛，一天可能會炒100多個吧。哇！對，這是基本操作啦，一天炒100多個。我是有信心啦。你有拿過鍋鏟嗎？平底鍋是有了。可以。師傅問你有沒有拿鍋鏟，你說平底鍋。沒有，鍋鏟是什麼？鍋鏟是這個。那師傅對我們有信心嗎？非常有。那師傅你有信心教會我們嗎？非常一般。我們第一步是什麼？拿起鍋鏟。OK 好了，那我開火啊。哇！開火，對，這個火勢有點大，所以你們待會要小心一點。就拿油咯，就是去刷一層油啦，我就倒掉。哦。好，再開回火。OK，這時候就可以拿雞蛋了。雞蛋的話，我們就會一勺，然後再多一點點。 OK。然後就可以下了。
咁啲蛋咧，我哋其實喺 supplier 度咧係揀過嘅，啲雞係食 corn 啊或者蘿蔔啊，咁佢啲蛋黃就有蛋香，同埋顏色會靚。杆杆滑就對了，就是一個拉碎的做法，我就關火，我就好，就好了，就這樣好了。你確定這樣就好了？對啦，不到30秒，所以你們也可以的。這個手法要怎麼樣？按下了過後就是先拉，拉，然後再推，然後再拉，拉，再推，對，就好了，就好了，就是不要緊張就對了，就是不用怕炒大。好，10分裏面有幾多分炒好？8.8啦，基本科作啦，係咪啊？我8.9喎，即係唔需要勁我太多，係啦冇錯，但係要勁過我啲挑戰。唉，得唔得㗎？我雖然話自己識煮嘢食，但係咁樣即係第一次開火。幾嘛？點啊點啊！啲油太少咧又唔得嘅，咁太多咧又會好流嘅，所以其實要少少時間去掌握呢個技巧，係嘅。可以把那個倒回去。有沒有在寫啊？有，不着急的。OK，可以。慢慢來，半熟，慢慢來，不着急。然後這個時候我就可以把嚟啦嚟啦！好嘞。哎，慢慢來，不着急，再稍微幫你。稍微幫你，沒，你可以關火了，可以關火了。對，我們來推多一下，可以了，是不是可以了？啊，對，可以了，其實。等一下，我剛剛有點笑得有點太大聲了，我覺得我等一下煮不到這個程度誒。8.9分的蛋，我自己覺得。9.8，因為你可以9.9。你看師傅是偏心我多一點的。嚟Tiffany開始啊，來了喎，我來了喎。然後現在開火。沒事，直接倒回去。直接倒回去。你看一下我的手有一點抖啊，不是因為我害怕，而是因為太重。哎，我覺得你的手很穩哎，真的假的？有開嗎？開了嗎？可以了，可以。你看熱一下怎麼樣？沒問題。OK，我冇東西。我唔覺得你冇煮過飯咯。我邊度講我冇煮過飯，成日煮飯嘅大佬。再多一點點半熟。哇，可以嘅。喂啦！你可以稍微補一點點油，一點點就好，再拉回來。好的，可以了。哦，這個時候你要快下去，不要怕它。師傅幾分9.9。所以我比他厲害，偏心哦。沒辦法，這現在就是這樣子啦。OK，今天謝謝周師傅。俾老細試食之前，喺後廚學下嘢先。哇！嗰個南乳味真係好重，好重嘅，係啊，咁都感謝啲同事啦，其實大家都好幫忙，即係 set 好咗個 recipe 之後，大家都會幫手，除咗去 follow 之外，咁 occasionally 佢哋都會 feedback，譬如話，有啲咩地方可以改進啊，各方面。我成日記得一句説話好啱嘅就係 There's no perfect food，即係冇樣嘢係完美嘅，但係我哋要有 consistency，係啦，咁啲客人先會再翻嚟。你已經喺新加坡呢邊啦，做飲食做咗長達10年，係差唔多。喺新加坡呢個地方開展呢個 F&B 有咩難處啊？即係可能一個 developed country 入邊比較頭痛嘅問題，咁就請人上邊係比較難少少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當然遇到最大困難就係 Covid 啦，係啦。但係好彩咁政府就好 OK 嘅，咁佢有好多嘅 rebate 咁樣俾我哋去支持我哋。但係當然啦，而家都唔好做㗎，係啊，咩都貴晒。咁但係其實我哋要去調整價錢係要好小心咯，係啊，都係難嘅。如果唔係就唔使出鏡啦，真係。我有一個問題想問一個鋪頭咁樣啦，你每個月最基本嘅開支，所有嘢加埋俾個數。我高埋 percentage 啦，差唔多都已經係有90%㗎啦，或者90幾㗎啦，係啊，所以係好揦脷嘅。咁我哋其實都係即係小本生意啦，適當有道地去複製去 expand，咁但係都唔可以太 aggressive 啦。We don't want to grow fast，but we want to go far。老闆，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啊。你會唔會想將呢門手藝傳俾你個小朋友？手藝就得，生意就算啦，因為其實佢仲有好多佢想做嘅嘢可以去做嘅，係啦。嚟，老細請試食，好嘅，冇問題，冇加料係嘛？有用心，加個魔法上去好冇？唔係話即刻。我知你想做咩，係咪？1、2、3。OK。妹。OK，應該冇問題㗎啦。好緊張。咦，面有難色，見食第二眼。試晒先嚟，係，好。先嚟點評，係啦。好，我隻手震緊啦。
第三兜，呢個係咪我個雙主㗎？點解我啱啱講話有個 SOP，即係呢度厚嘅地方咧，其實係會個口感爭少少，係啦，係啊。等先，老闆，呢個靚啲定呢個靚啲咧？我覺得呢個好啲嘅，中間個熟度邊個靚啲咧？呢個會好啲，係啦。好啊，咁佢，但呢個咧，我覺得係最完美。一般我哋出嚟就係大概咁樣噶啦。咁喺旁邊咧，就所謂薄少少咧，就更加嫩。咁中間有少少一部分係厚啲，但係佢又唔會話太厚。呢個 size 係咪啱啱好吸住個飯咧？係啊，差唔多㗎，係啊，因為你仲有其他加埋料，係啊。我哋差唔多每一份嘅量係2隻半到3隻比較大少少 grade 嘅雞蛋。哇！係啦係啦。師傅啊，攞走呢碟啊！都唔係我哋嘅。其他嘢唔好講住，老細啊，邊個好啲？打分6分7分啦，係啊，6分7分係啦。咪住，邊隻係邊個嘅先？呢個佢嘅。係啊。呢個嗱，但係其實真係唔係話爭得好遠嘅咋。唔係啊，係爭好遠嘅老闆。有啲客人咧食咗咧，有時佢都會翻嚟講話：喂，唔好意思啊，你個蛋好似生得滯，眾口難調，係啊，係嗰隻真係亂啲啊！係啊，我都知我勁㗎啦。其實我講真咧，你哋即係煮出嚟，同埋一啲可能我哋有時去聘請翻嚟一啲師傅，佢哋有時第一二隻炒出嚟，可能仲冇你哋咁靚，真係㗎。因為其實呢樣嘢其實係一個好特別嘅 skill 嚟嘅，即係你再係啦，有少少天分嘅都係炒粉炒麵炒得犀利啲師傅咧，你真係要一下子挖個咁樣嘅蛋出嚟咧，佢哋都需要時間去練習㗎，係啊，係啊，咁差唔多，我係咪真啊？即係咁你1個禮拜拍條片啊，咁就真係每間鋪頭輪住嚟，係啦。哇！今日真係學到非常之多，唔單止係蛋咁簡單。即係少理念啦，係啦。今日真係非常感謝老細 Alfred。Thank you。我自己話識煮飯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應該有多我好幾年嘅煮飯經驗。係，我講大話，對唔住。即係就係平時唔煮飯啦。我好耐冇煮飯，真係真嘅。太忙啦。不過佢真係 OK 喎，又定啦隻手。係咩？但係我見到你都定㗎喎。其實我心裏面係未見過咁大個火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我就好似都係啊！啱啱見到你咧整個游水嘅時候咧，超級驚啊！係啊，快啲倒出界。不過 it's okay，we are learning。如何啊？我哋咁樣出嚟課外活動啊？好開心喎！等先，我哋之後係咪會有更多嘅咧？請我哋啦，請我哋啦！我哋希望之後都有更加多嘅安排，可以俾大家見識下唔同嘅一面。係啦，即係依家我哋2個中學生放學淨係得1個課外活動啦，唔夠喎，你知㗎啦。媽咪爹哋係要幫我哋報多啲㗎嘛，同埋我哋想賺下啲零用錢咯。好啦，咁如果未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開埋個鐘仔，記得 share 同埋 like 嘅 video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喺香港茶餐廳入邊，當你問靚仔係咩意思啊？靚仔定靚仔啊？靚仔。你咪答啦，搶答你㗎。搶答白飯。哦，係啊。好似係啊。第2個就係囉柚係咩意思咧？嚇！你2個唔好企起身啊，唔該。有冇少提示先？提示啊？飲得定食得㗎？食得嘅係啦，我記得係食得嘅。食得嘅咩柚？係啦，囉柚。老細請開估啊，真係唔識。菠蘿油。老細係囉柚啊？嗱，簡單啲啦，家底係咩意思咧？家底係我驚到答錯咁樣好唔緊要面，你明唔明啊？家底係咪多啲麵或者多啲飯？係啦，即係多啲個級多啲啦，係啦。咩叫做兒童鴛鴦咧？鴛鴦就知啫，咖啡加奶茶。兒童鴛鴦係咩咧？我估啦，即係如果你兒童嘅話，即係小朋友唔飲得咖啡啦。我真係如果小朋友唔飲得咖啡，咁係咪用牛奶代替？唔係，好啦嚇，朱古力。係咪細杯嘅鴛鴦？呢題咧我聽過，但係我都唔知。最後一個真係康力加華田。我估我以為係檸樂添，真係。嚇！咁有啲檸檬溝可樂咯。有冇飲過喎？應該幾好飲喎，下次試下先。You want do nail? Nail. Cuddle, Chip，各位金主爸爸媽媽快啲落廣告啦！如果唔係，我就要用呢門手藝去賺錢㗎啦。